睇有冇人睇個 live 先。Hello，我等多啲人入嚟先啊。Hello， 整理下件衫先。Hi， 大家好，我見到啦啲人，今日轉一個角度喺呢邊。喂，使乜咁多人啊？又唔使 share 出去嘅，大家我哋閒談啫今日。Hello， 大家好，睇下你哋啲 message 先。Hello， Hi， 我哋等多少少人入嚟先啊。食咗飯未啊？你哋？入咗你個Yanchi 話入咗你個 private group， 好多謝你。而家應該差唔多加完啦，應該係接近尾聲咯。我知我啲同事 ，thank you。好，哇，好滿嘅。Hello， 雪寶齊齊上線啦，已經。唔該晒。Hello。醉咗未？呢個檸檬茶嚟㗎，幫我倒出嚟飲㗎咋。好啦，今日我哋有咩講呢？咁啊，我哋今日呢，我喺個 private group 嗰度呢，已經係我哋啲雪寶貝們呢，就已經幫我列咗一系列嘅出嚟。我想今晚即係輕鬆大家傾下啦。佢哋列咗5個 topic 嘅，其實有一陣先啊。雪兒叫下個名 Kelvin 啦，12255。喂，今日又咁早開始叫名，大佬。今日飲水唔飲酒，唔飲酒住啦。今日大佬一飲酒就講錯嘢，而家真係要小心。醒啦你，已經秒入點解都 delay 嗱，你哋個阿妙妙都入咗嚟啦。去咁耐廁所嘅，係諗住去廁所都要管住我，管住晒喎而家。點解入唔到齊上齊落？係咩？可能未通知晒，差唔多啦。我見佢哋應該差唔多通知晒啦。咁我首先好多謝今日即係呢幾日啦，大家 join 咗呢一個 private group 啦。咁就因為今次要實名認證啦，又要填 form 啦，又要寫 essay 啦，又要好鬼多麻煩嘢啦。咁啊，中間咧經過幾日嘅即係不眠不休嘅篩選過程啦。咁啊，大概4至5成嘅人咧就會入到嚟嘅咁樣樣。咁就如果今次入唔到都唔開心啦，應該暫定我哋。不過今年咧都唔會再開放名額嘅啦。咁我哋應該暫定咧就係出年嘅應該係1月咧睇下個情況先。我哋 run 順咗成件事先啦。咁就入咗 group 好開心，因為黐線，我想講個 group 咧係真係癲啦，因為咧係每一日啦嗱，即係譬如你1點鐘停一停，你唔睇個 group 啦，大概3點鐘到一撳入去咧，成1000個 message 咯，咁啊入邊係乜都講嘅，因為真係大家都經過實名認證啦，即係攞個心出嚟做個朋友啦，咁啊真係乜嘢都講，咁啊好開心嘅，咁啊而家入邊成個氣氛非常之好啦，好溫暖 ，which is 係呢個係我最想要嘅 private group 咯。咁我哋大家咧喺度講緊究竟聖誕節我哋第一個聚餐，唔係其實咧基本上咧我哋第一個聚會咧就係喺不過得3個人嘅啫，但係今個禮拜唔知禮拜6定禮拜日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啊我哋一齊去飲杯咖啡食。跟住同埋 shopping 啦，跟住咧，然後咧就係我哋應該就希望啦，所有嘢穩定晒之後咧，就可以搞一個聖誕嘅聚會啦。咁啊，到時再睇下點啦。而家我哋再搞緊，咁啊，遲啲都會有好多係啦，齊上齊落，掂晒雪寶報道掂晒啦。入邊咧都好精彩嘅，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係咯，有好多唔同嘅事喺入邊發生咯。咁啊〜你都知㗎啦，而家啲傳媒吹到入邊有秘密嘅資源啊，又話有啲投資嘅 group 啊，搞到我變咗個 financial KOL 啊，咁 which is 都唔係啦，係咪先？仲搞笑咁啊！有一個係不斷抹黑嘅一個傳媒，都唔講係咩名啦，係咪？咁咧佢又話雪姨轉型做唔知咩 financial KOL 搏上位。咁我自己睇到之後咧，有少少奇怪啦，因為搏上位嚟講咧，suppose 應該係嗱，以我所認知，好似係未上位先要搏嘅啫，係咯，就係咁咯。咁啊，
anyway 啦，啲傳媒吹到好大啦，咁啊，真係估唔到就係開一個 private 嘅 fans club 咁樣，fans club 仔咋都係喺個 TG 嗰度都可以有2日嘅報導嘅，OK，咁啊我相信咧真係連呼吸都上報啦，遲啲真係，咁啊 anyway 咁佢哋都唔知我哋入邊做咩啦，佢都入唔到嚟啦，係咪先？咁啊咁 which 就覺得係一個好 safe 嘅地方，大家可以好 freely 咁樣去傾偈啊，傾好多唔同嘅嘢啊 even 係 beauty 或者少少 investment 或者係乜嘢買樓投資，我哋都可以傾啊，或者係啱啱啊今晚咧，我睇一睇個 group 咧，見到啲人係講話咩尿道炎啊，尿道炎都講㗎，係啊，咩都講㗎，我哋喺入邊。Hello， 雪寶們齊上齊落，係啊，我哋就即係比較齊心啲咯，我哋係一個比較排外嘅 group 咯。咁你當我哋自己圍爐啦、自嗨啦，咁啊，大家希望咧，我哋都係邁向同一個方向咧，希望係所有嘢都係越嚟越好啦，越嚟越正向啦。咁大家有啲乜嘢 resources 啊？譬如我今日見到你又揾唔到工或者係點樣樣，咁大家我哋等個 group 穩定咗咧，我哋再睇下有啲乜嘢咧可以互相到幫到手啊，即係去幫到大家啦。咁有啲人係可能係擅長一啲嘢，又可能係有啲又多啲嘅資源，咁就大家互相去即係配合做一個好朋友咁樣樣咯。咁啊呢個 group 咧，希望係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相親相愛嘅 group 啦，which is 我最中意嘅，係嘛？咁就請叫我名唔該。好啦，Kakin1215見到啦，終於裝到啦，係咪？咁啊睇下先啊 call 喂，咁我哋黑眼圈得冇問題，今日應承咗講黑眼圈嗰啲針啊嘛，係咪啊？今日呢個 topic 咧真係冇死㗎啦，我哋遲啲咧真係可能都唔知道喺 IG 開 live 究竟方唔方便講嗰啲嘢，你知啲傳媒好高質㗎嘛，咁我相信佢哋工作都辛苦嘅 ，love them 啦，打份工咁樣樣係咪？真係好困難咯，我都體諒到佢哋嘅，因為大家都係真係睇住我嘅 IG story，咁啊，我以為啊，我同邊個食飯有人影到添，原來唔係，一打開全部都係我自己 IG story 嚟嘅，咁啊拼拼湊湊有一條新聞㗎啦，咁啊工作都辛苦嘅，咁啊都真係感激佢哋啦，同埋都心痛佢哋，咁啊連日嚟辛苦嘅工作啦，咁啊〜有 group 嘅第一次 live 掂啦，我哋掂晒啦今次。嗱咁啊，剛才啊食得好飽啦，咁啊飲咗少少酒啦，但係都堅持叫自己千祈唔好亂講嘢嘅。咁啊，成日經常都提點住自己啦。咁啊，好開心入到 group 啦。嗱，大家都好多人都入到啦。咁啊，唔入到嗰啲咧係點樣樣？可能又係打錯啲電話號碼啊，個名又唔對啊，或者係有機會未夠18歲啊。因為我哋隨時真係未夠18歲有少少棘㗎。因為我哋真係隨時過12點咧，突然間成個通咧就變晒黃色㗎啦，真係唔知道入邊情況係點樣樣㗎。咁啊係咯，咁就。入邊個 group 係而家幾好嘅呢個發展，咁啊係咯，等佢穩定咗之後，我哋仲有好多陸陸續續嘅唔同嘅安排咁樣樣咯。做咗雪寶好開心，你見到嗱，如果做咗雪寶嘅人，你都即係大家可以分享下入邊，我哋其實都係講一啲即係大家互相交流咯，即係講啲無聊嘢咯，開心係咁傾偈，真係未停過，係咁傾偈咯。咁啊，每日有幾千個 message，多到追唔到得啦，冇問題啊，真係完全 OK。咁啊，你當我哋入邊係一個唔使咁 curious 嘅，咁啊一個私人嘅網上聚會聖地，咁啊一個你當係一個邪教咁樣樣啦。講呢個字又唔得㗎啦，一陣又俾傳媒 cap 㗎啦又。咁啊，仲可以入喺褲袋震到腳鼻，咦？你會唔會就係真空甜甜咧喺入邊？睇下先，入到啦，掂啦，嗱 room tour 得啦，嗱講到 room tour 嚟講咧，咁啊終於埋尾啦，咁我自己間屋就咁啊嚟緊啦，如無意外咧，應該我希望啊11月內咧應該搬咗入去㗎啦，咁啊搬咗入去咧，何止係我間新屋啦，咁啊嚟緊咧都會搬 office 啦，咁啊因為想租個大少少嘅，咁啊嚟緊有啲再新啲嘅，再多少少嘅發展咁樣樣，咁啊係啦，而家暫時仲喺度諗緊究竟係邊一個地區，咁啊都有唔同嘅選擇嘅而家，咁我哋而家好努力去睇緊啦，咁就好開心入到 group 係咪啊？得啦，我哋個 group 穩定咗之後，我哋就嚟料㗎啦，而家我哋輕鬆傾下先啦，咁啊今日咧我嗰啲
我啲雪寶們咧就叫我要講幾樣嘢。咁第一樣嘢我哋應承咗講咩話？風水係咪啊？風水介紹風水師。咁我星期六都約咗一個風水師去睇。嗱，我有3個風水師咧係用緊嘅，即係用開啦，應該咁講。咁啊，今個星期六好似約咗一個風水師咧係夜晚嘅，好似係睇流年，好似話係。咁啊新屋嘅風水嚟講咧，咁就點解我 end up 會揾佢睇流年同埋睇屋企嘅風水咧？佢都幾勁嘅，我覺得，因為第一次揾佢嗰時咧係批命㗎。咁咧佢咧我總結啦，咁就係佢，因為佢都真係講咗4個幾鐘㗎。佢真係我同佢2個人面對面就咁講咗4個幾鐘。佢話我係一個太陽之命啦，太陽之命嘅人係點樣樣咧？就係即係注定咧係要靠自己嘅樣，係用自己嘅樣，即係好似係嗰啲咩啊？佢舉咗個例子㗎，佢話好似咩馬伯良啊，咪有自己嗰個 uncle 嘅頭像出嚟嘅，即係個 logo 咁樣，即係就係要用自己嘅頭像嚟到發展啦呢個事業咁樣樣。咁就總之就一定要出名，拋個身出嚟做啦，即係低調唔嚟嗰啲啦。咁啊係咯，就係咁樣樣咯。咁啊當然中間佢陸陸續續咧都即係講中晒好多唔同嘅嘢啦。咁啊 end up 咧我就揾佢睇屋企嘅風水啦。咁就佢上網睇過一次，咁啊睇晒所有嘅坐向，然後咧再實地幫我檢查過屋企嘅風水一次啦。等睇下先啦。Love them 雪寶拜年團，人紅是非多，唉邊有紅啊 ？We love them 啦，大佬唔紅噶啦，完全。咁啊唔係都有少少激氣嘅。咁啊唉總之算啦，唉唔好講啦嗰個所謂嘅傳媒嗰單嘢。OK，love them call my name，Hola Aquarium Dan PP 係啦，得啦，齊上齊落掂啦，得啦，有你哋搞掂晒㗎啦。雪寶報道唔好理佢哋啦，累到冇咗個 group 唔緊要啦。咁啊而家入邊所有人都實名認證，咁啊應該就以我所睇啊，我希望啊就應該係好 safe 嘅。咁啊可唔可以傾感情問題？可以，你有冇入到 group 啊？團戀係啊，男仔方唔方便入 group？我哋係重女到不得了。我哋嚟緊嗰個，如果搞得成個 Christmas party 咧，基本上係搞埋個 speed dating 㗎啦。我哋咧基本上而家我睇翻啊，99女對1男㗎啦，大佬真係吃不消㗎啦。如果你係男仔入到嚟，真係大把女嚟揀啊！睇啲靚姐姐有排睇，一家人講乜都得，掂啊！真係掂，今次真係唔係講笑。已經實名認證咗，點解冇通知？咁你就可能都要揾翻阿喵喵問一問啦。呢一個阿喵就喺出邊喺度突然間講入唔到好 set 難買，入唔到可能係填錯咗先，再對一對資料，或者係我之前咪 po 咗個WhatsApp 嘅電話嘅，大家都可以去問一問啦。有冇咁多人入唔到啊？做晒個步驟都未收到通知，唔使緊張，唔使緊張。咁啊，一定係有啲問題嘅，可能未必係對唔到個名啊，打錯咗個電話，或者有啲人係根本冇留到電話咯。咁就可能好似係等緊我哋啲 IGDM 淨係 email 通知咁樣樣。咁 join 到 group 好開心，係我都知道啦。幾時有 YouTube 片 ？YouTube 都講過啦，之前應該暫時就唔拍 YouTube 片㗎啦，除非我將成個 YouTube 去轉型咗去做另外一樣嘢嘅啫。咁啊未有咁快，應該今年內都冇諗住去拍YouTube 片嘅。其實 Love them 啦，係啦，風水師傅叫我 Min 206得啦，因為叫名叫足1個鐘啊，應該一叫名大佬而家1000幾人，一叫名2000幾㗎啦，大佬 Love them 啦，掂啦，大家知啦，得啦，我同你哋唔使講咁多啦。有睇到第1、第2個直播真係發達㗎啦，今次。彤彤話想同雪一齊食飯，希望我哋快啲有個聚會啦。巨型黑眼圈，巨型黑眼圈眼袋嘅我會唔會投胎快啲？嗱，我哋今日咧。分享少少關於做醫美啦，因為從來都冇講過嘅。因為醫美嚟講咧，以我咁多年醫美嘅經歷啦，咁就我或者再講下我之前先啦。咁之前咧，其實我有嗱，點解我咁耐都冇推介過牙醫啊洗牙先啦。首先講咗之前咧有一個非常之好嘅洗牙，因為佢
間公司做到好大啦，有洗牙嘅專員啦，洗得非常之好啦，價錢又唔係。即係我覺得 reasonable 咯，因為你平時洗牙洗15分鐘、20分鐘啦，但係佢喺度洗牙洗成個幾鐘㗎，咁啊真係好有心機去洗啦。但係即係好不幸啦，嗰個牙醫之前我幾年前如果有 follow 開我嘅推介過嘅咧，佢就應該係患咗嗱，我 observe 嘅啫，我未經證實嘅以下資料。總之就係佢應該係患咗柏金遜啦。咁就唔係後生嘅，但係都唔老嘅，個醫生係咁就。所以咧就人真係好化學㗎，咁啊L 間公司我就覺得佢應該就係冇再搞啦，咁我所以一直都揾唔到一個好好嘅，即係我自己去洗牙，而家我都係翻去養和嘅啫。如果係嘅話，因為佢哋都有洗牙專員嘅，咁就係咯，所以我就即係牙醫方面我就暫時就冇乜特別嘅推介啦。咁但係你話醫生方面咧，之前咧喺中環咧有個醫生咧就係一直都用開，咁除咗佢即係打針個手勢，因為咧有時我哋出去打醫美嘅針啦，如果今次咧我首先做翻個即係disclaimer 先，做翻個即係戴翻個頭盔先。咁就如果大家對即係打針啊、醫美啊冇乜興趣嗰啲咧，或者我哋等多一陣就可以講第二個 topic 㗎啦。咁啊，因為我應承咗我 group 嘅人咧，大家都即係我好難文字去講我之前即係打針嘅經歷啦。咁就針嚟講咧，以前啊講緊幾年前打咧超級貴，尤其是你知唔知最貴係打咩啊？並唔係瘦面啦，並唔係黑眼圈針啊，最貴咧係打額頭，因為咧你打額頭，你估唔到咧呢個額頭仔咧係有機會係要打成3、4支嘅，即係去打成3、4支。即係我打我個額頭咧，其實額頭係分兩樣嘢打啦。第一樣嘢，如果你有皺紋就打 Botox，如果唔係咧，第二樣嘢咧就係打 filler 啦，透明質酸啦。咁suppose 唔可以同一日打嘅，咁你分幾個禮拜去慢慢做啦，咁樣樣。咁嗰陣時淨係打個額頭咧都打幾萬蚊㗎啦，講真係淨係打個額頭。咁啊當然啦，即係隨住真係科技嘅發展啦，而家係非常之平啦。但係以前咧仲好興 Groupon 啊，嗰啲咩團購啊，你有冇 join 過嗰啲團購嘅打 Botox 啊？團購 Botox 可能出邊坊間係2、3千蚊，突然間可能係團購30人成團888咁樣樣啦。咁但係好多時咧，之前有啲 feedback 咧，又都出現過咧，就係譬如你去俾你睇啦，係打 Botox 啊，你瞓起上嚟，即係你瞓低落去之後咧，原來佢係打蘭州嘅 Botox，即係蘭州係即係我哋國內嘅蘭州啦，蘭州嘅 Botox。咁所以根本就係你都明知嗰個 price 係嗰個價錢㗎啦，即係你冇理由會低得過咁啊，仲要醫生個手即係醫生個費用咧，咁就。所以咧就係打針嚟講咧，第一樣嘢唔好貪平啦，但係都唔可以太貴。講真，即係尤其是呢一個市道個市跌，即係 I mean 係嗰個股市跌成咁，其實咧可以好刺激㗎呢個股市。咁啊，anyway 我哋遲啲再有機會再分享啦。咁就係啦，咁啊打 Botox 啦，總之咧就係打針嚟講一定要揀個即係手勢好啦。如果唔係真係，因為咧嗱，你打平時任何嘅 filler 啦，你打透明質酸嗰啲啦，其實都可以逆轉嘅喎。你有冇聽過？即係咧，譬如你打打得錯咗，打得唔好，咁佢有溶解針可以打翻嘅。但係咧，睇下先啊，低不了係咪？要講黑眼圈得冇問題，我而家講緊落去嘅，你等多一陣先。咁咧我哋講到乜嘢啊？係啦，但係咧 Botox 咧係不可逆轉嘅。Botox 嚟講咧就係你要等佢時間過啦。之前有啲明星咧都打 Botox 咧，就係可能係唔知真係去打到高低眉啊。如果手勢唔好啊，咁佢就會壓住個眼啦。即係如果你打額頭嘅話，即係你去啲皺紋咁，你打 Botox 啦，咁啊令到佢放鬆翻咁啊，唔會皺起上嚟咁樣樣啦。咁就即係放鬆翻啲肌肉咁樣樣。咁咧。即係 Botox 係肉毒桿菌啦，咁所以咧要等佢半年嘅時間，所以醫生嘅手勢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點解我哋今日我哋個 group 喺 group 喺個 group 度咧，咁我哋會講黑眼圈針咧。等陣先啊，掂啊，齊上齊落。等睇下先，啱晒啦呢個。你件上咧好靚，唔係啊！我呢個係 brooch 嚟嘅啫，即係呢個係心口針嚟嘅啫。呢一個係今日 live 睇唔到 comment 冇喎，唔係喎，我睇到晒好多 comment。咦，你哋睇唔睇到 comment 啊？live 輕輕地啊，OK， 輕輕地 speed dating 係啦。男仔入唔到 group，入到99對1嘅大佬入到嚟真係正。所以唔使機器，冇機器。咁啊，我哋繼續講埋先啦。咁啊，anyway 啦，咁我點解會識到而家呢個醫生咧？就係之前咧經過一個即係一個
又唔係叫名媛嘅一個，你當係闊太介紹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我覺得佢後生得嚟啦，咁啊叫林世傑醫生。咁咧佢後生得嚟咧，咁佢就個手勢非常之好啦。咁打黑眼圈係點樣打嘅咧？咁我而家講啦，咁我就係講點樣打嘅啫。咁就點樣打咧？就係咧用導管打嘅，咁導管打咧係點樣樣咧？嗱，你個黑眼圈 suppose 喺呢度噶嘛，係咪先？咁咧你個入針嘅位咧就係呢兩邊啦，跟住咧佢拮咗一針落去咧，佢就用導管慢慢咧以一個線形嘅方式咧，慢慢咧將嗰啲透明質酸咧鋪平喺你黑眼圈啊、凹陷啊、嗰啲位上邊。咁跟住之後咧，咁就即係亦都係好快打完啦，仲要係即係我覺得唔痛咧。如果你有做過針清，針清係痛10倍啊，同埋黑眼圈針係而家係非常之平啦。咁黑眼圈針嚟講都有，即係之前大家都聽過熊貓針啦。咁嗰個係再比較舊式啲嘅啦，嗰個係 Teo，如果我冇記錯個名應該叫 Teoso 啦。咁都係瑞士製造嘅，都可以打。如果你中意打熊貓針都可以嘅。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而家咧最興，即係而家市面上最興係打 Belotel 啦。呢個唔係乜嘢特別嘅，即係好似你打 Restylane 打 Botox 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而家好興，即係已經進化到打 Belotero 嘅嘢啦，都係瑞士製造嘅。咁但係咧，佢有好多款唔同嘅，即係嗰啲叫分子啦。咁醫生會幫你決定㗎啦。同埋最緊要咧係幾千蚊啦，即係你譬如你出去做一個好啲嘅 facial 都，即係對於我嚟講啦，我比較心急啲，咁都2000蚊一個 facial 啦。如果做好啲嘅 facial，即係機嘅 facial 啦，都2000蚊一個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打黑眼圈針咧，你講緊係3500蚊一支嘅啫喎，可能係一支，如果你唔係好嚴重啦，一支已經打晒兩面，咁打一次可以 keep 到9個月或者係12個月，甚至有啲人係，所以其實係長遠嚟計慳好多，同埋快好多，同埋即時見效，同埋唔使等，唔使做埋啲即係，但係好多人咧，即係戴翻頭盔先，好多人咧都未必接受到打針呢啲咁入侵性啊，即係醫美嘅療程嘅，而家仲係未必接受到。但係我個人係比較中意即係快啲嘅，咁啊，所以咧我就即係揾咗佢試下啦。咁我就覺得佢真係打得幾好嘅咁樣樣。咁啊講下呢啲醫生係點樣維生㗎啦。咁譬如咁樣講，即係如果你係點樣講咧？你係有料嗰啲，即係手勢好多客嘅醫生咧，佢就好似打遊擊咁樣樣嘅。總之咧就係、是、你間beauty shop 有客俾佢啦，一日有10個客，咁咪俾逢星期二就喺嗰度啦，逢星期三又有第二間啦咁樣樣嘅。咁係咯，就係、是、咁樣樣，即係佢哋咁樣係賺得最多，因為佢哋係就咁帶住啲針劑，佢賣嘅就係佢手藝，咁亦都係唔需要，即係佢又唔使俾鋪租啦，又唔使請人啦，咁啊全部嗰間 beauty shop 係負責晒啦咁樣樣，咁就係咯 end up 總之我就揾咗佢打啦，咁就黑眼圈咧其實係。你當15分鐘，最多20分鐘已經打完㗎啦。不過我覺得女仔嚟講咧，最緊要咧就係、即係除咗打黑眼圈啦，你打翻脹呢度咧，其實已經係後生好多啦。咁同埋係個呢個叫咩太陽穴啦，太陽穴咧係如果你凹陷嘅位咧係特別顯露嘅，你而家自己照下鏡就知㗎啦。咁重新入去就睇到 comment， 睇到係咪？好，全部都睇到，因為有啲人話完全睇唔到 comment。雪姨今日係咪好累？唔係啊，我今日其實好精神㗎，可能係我冇畫眼線，即係我淨係畫咗尾呢一度咯。留在跳好慢，啲 comment 一陣就停咗。我唔小心 delete 咗個 group 啊，咁你快啲聯絡翻阿 Miu 咯，大佬。想知雙下巴嗰部機，雙下巴嗰部機咧叫 Ofura， 咁 Ofura 咧即係 Ofurapy 啦，咁就嗱痛嘅，真係痛嘅，唔係講笑。即係以前咧，你有冇聽過 Thermage？ 咁就打到我係打唔到嘅，我係停嘅。以前我咪話好好嘅醫生喺即係中環，而家就係因為2年疫情底下佢都執咗啦，咁所以我先轉咗而家我用緊呢個醫生啦。咁呢醫生係即係我用過最好手勢咯。我介紹我啲即係闊太嘅朋友啊，名人明星我唔講啦，咁就冇人係話佢做得唔好，全部係激讚佢，仲要係平咯，即係3000零蚊一支。咁樣樣，咁你打雲精，你打翻脹少少，你打一次咁就已經係即係 keep 到成年㗎啦。咁啊，當然因人而異啦。如果戴翻頭盔，我又唔係醫生啦。咁只係我將今日嘅分享俾大家聽啦。咁 Ofurapy 咧其實就係、又唔使打針啦，咁但係去雙下巴嘅，咁就係、真係痛㗎。如果你打個 Thermage，你知 Thermage 如果係10級痛嘅話係有9級半，根本係
痛到喺啲骨度滲出嚟，我真係頂唔住，打到一半就已經冇再打啦。講緊係4-5年前啦。咁Ofera 咧，即係 Offerapy 咧，咁嗰種痛咧都接受到嘅，都 OK 嘅。其實女人咧要保養，其實好多嘢保養㗎。即係如果你就咁去做 facial 咧，一定係 keep 唔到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啦。你做過 Ofera 太陽穴打咩好？全部都係而家其實太陽穴即係打透明質酸啦。打透明質酸咧係講個牌子，以前啲人打 Juvederm 啦。如果你係想自己即係打完之後咩自體增生骨膠原嗰啲咧，咩 Sculptra 啊、Dermaville 啊，完全係你都可以打啦。但係你打嗰啲自體增生之前咧，都要打一次透明質酸 fill 翻晒佢先，跟住咧。你再打自體增生嘅骨膠原嗰啲咧，咁就可以做翻個 support 啦。support 係一定係咁樣做噶啦。咁啊，講多次叫做咩名 ？Bellotero Bellotero 我唔係好記得點樣串啦。即係總之佢係透明質酸嗰個牌子啦。而家係非常之興噶啦。睇下先啊，打過 Ofera 3次，次次都痛到死。我講咗真係痛，有人打過就真係最好，真係痛。但係咧，佢係 OK 嘅。即係嗱，好多人問我 HIFU 有冇效嘅嗱。唔入侵性嘅，又唔使打針嘅，咁你梗係要 keep 住做啦，你一定要做得密啦。Let's say 1個月打一次 HIFU 咯，咁啊或者1個半月打一次 HIFU。但係 HIFU 真係有用嗰啲機，講真，佢唔係幾百蚊打一次 HIFU 喎，唔係韓國機喎，可能係真係貴嘅機咧，可能係3-4千蚊做一次 HIFU 㗎，講真係。咁 Ofera 當然係你當2萬零蚊咯，出邊即係而家跌咗㗎啦價錢。之前我做嗰陣時可能3萬零蚊咯，咁但係咧。就去雙下巴幾好嘅，咁我哋都講埋頸紋先啦。頸紋咧就要打逆時針啦，即係打 Profhilo。咁打 Profhilo 嘅話咧，譬如呢條頸紋啦，即係我本身就冇頸紋嘅，咁就所以我就係冇打到 Profhilo 啦。但係如果你打頸紋咧 suppose 你幾條痕喺度噶嘛，佢就吉，可能吉10幾個少少針咁啦。但係你即係我自己覺得係痛唔過針清，因為針清係你吉咗入去仲要挖，所以特別痛咯。可否介紹打黑眼圈個醫生？醫生係唔可以即係咁樣介紹㗎，因為 suppose 所有醫生我講點解我嗰陣時介紹我睇開個中醫係一定要你 DM 我問我，因為醫生咧係好 strictly 係總之係唔可以落廣告啦，係唔可以賣廣告啦，亦都唔可以。亂咁去介紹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咧，你先再 WhatsApp 我哋啦。咁但係咧之前因為我哋入緊 group 咧，嗰個 WhatsApp 嘅 number 咩97909498，大家都識背嗰電話咧，已經係爆晒，唔好再 WhatsApp 嗰個電話，因為根本睇唔到你同事。如果大家有需要，真係有需要，你諗清楚幾千蚊一勞永逸打針嘅話，咁你就自己去 WhatsApp。我個 WhatsApp 另外呢個公司電話 WhatsApp 嗱，我以前嗰個公司電話係白色㗎嘛，咁呢個就係新嘅公司電話，我睇下先，係咪60148468啊？我公司係啦，60148468自己打啦，係啦，60148468，60148468，大家自己記得有公司電話，我唔再打出嚟啦，因為咁就即係我哋係咁樣普通真心咁樣去分享啦，咁就我唔再打啲任何嘢出嚟啦，因為第一啦。呢個唔係廣告啦，醫生唔可以落廣告啦。總之就係戴翻頭盔先啦。60148468，如果大家想打，即係你聽我講啦。總之就係打針唔好貪平，但係都唔可以太貴。睇醫生嘅手勢真係好緊要嘅手勢，係打得好好啦。嗱，如果大家知得我耐嘅咧，你見我法令紋係特別嚴重噶嘛。但係咧，我想同你講，開一支。Bellotero 即係透明質酸啦，佢可以打晒呢度，打埋個額頭嘅，即係打埋呢兩個，有兩個好，即係我成日可能啲皺眉啊。喂，大佬，喂，唔係 fans 打嚟啊嘛？等下先。喂，真係喎，喂又封 in，大佬你唔好封 in 啦。係啦，總之我介紹一定唔會衰咯，即係我自己。喺我身上，喺我朋友身上，從來冇衰過，仲要係極平啦。個醫生係啦，總之就係好好啦，因為佢又後生又溫柔啦，佢唔貪心。有啲醫生咧，因為佢逐支針劑計錢噶嘛，因為我個人係比較心急嘅，即係譬如佢打額頭啦，佢打完我3，喂，死啦，控制唔到啦，今次大鑊啦，今次又嚟啦，死啦，今次死啦，今次死啦，今次唔掂啦，嚟又封煙啦。今次撲街啦！今次又，你睇下先。喂，打嚟 cut 線嘅喂，
冇嘢嘛，係打嚟可能，喂，唔係打嚟 cut 線啊！你有需要打針？喂，有冇咁多人需要打針啊？冇事啊嘛，你哋，喂，講打針喎，喂，大佬，係啦，總之就係嗱，以我經驗嚟講咧，有啲嘢即係如果你唔想嘥錢啦，因為其實如果你2000幾蚊做一個 facial 啦，喂，唔係我未講完，咁樣點啊？喂死啦！今次 PK 王啦，今次死啦，今次等陣先。係啊，我雙眼皮都 OK，唔係都有啲三眼皮啊！喂，點啊？今個 live 死啦！今次封煙啊！封煙嗱，我聽一個啦，聽一個。唔係，想聽佢 cut 咗線喎，大佬。唔係，唔好叮，喂，唔好響住，真係求下大家。喂，唔係，死啦！全日都咁樣啦，又嗱我聽啦，嗱聽一個算啦，嗱真係聽一個。喂，吓？喂，我開緊 live 啊！喂，哦你好中意我冇問題嗱，唔係，我而家即刻開個 speaker 先，你最緊要話俾人聽你好中意我，你等陣先啊！哎呀死啦，點樣撳㗎？等陣先啊！好啦，嗱你同我啲 fans 講啦。得啦，掂啦，有你呢句中意我，成個人生龍活虎噶啦，今次好啦，嗱，你而家繼續睇個 live 先啊，嗱，睇埋個 live，我唔知講到邊度啦，咁我哋喺個 live 嗰度相見吓 ，I love you too，拜拜，好啦，嗱，咁啊，一直揾緊可信嘅醫美，係啊，因為咧，點解我，喂，冇住先，係啦，等陣先，冷靜少少，喺度試機啊！喂，唔好盯住，真係唔得，真係盯住咧。嗱，唔係，我講埋先，講到邊度？死啦，講到邊度？啊死，飲杯檸檬茶先。死啊，講到嚇，唉大鑊啦今次，冇啦，一講電話啦，下次真係最尾先，我一講電話啦嘛，成個 live 搞唔掂噶啦，搞唔通啊成單嘢根本。死，唔係，等陣先啊。仲唔係？係咪飲咗酒？唔係，就係冇飲酒啊，大佬。唔係，我哋講到邊？提一提我講到邊度？係啦，可靠嘅醫美係啦，因為咧講真，即係如果我冇打過咧，咁就話俾你知，即係做唔到俾你聽啦，話唔到俾你聽啦。但係我打過咧，我就真係覺得呢個醫生嘅手勢係非常好，因為佢好後生啦，佢哋喺度佢話咁喎，喂大佬咁點啊？我試下靜個音先，喂。哎呀，聽多個。佢哋喺度喺度嗰個咁喎，喂大佬。咦？喂？我試下靜個音先。喂？哎呀，聽多個。喂，你接通咗啦？喂？男人？喂？我係雪姨啊，你係？我中意你啊！你又中意我，掂啊！今次掂啦，有男人啊，掂啊！喂，點啊？你點中意法先？你氹一氹先啦，喂！你點中意我法先？你覺得？係啊！唔係啊，唔係啊，係你點中意我啊？你中意我咩啊？喂！好興奮喎，而家！好興奮，都唔夠你興奮係咪啊？係興奮啊！唉，搞到男人興奮啊！死啦！今次大鑊啊！今次，嗱，多嚇咩話？你太搞笑啦！哦，你中意我搞笑 ？OK， 其實我身材 OK 噶。第一次同你封煙喎。第一次同我封煙，好似我打俾你咁樣喎，講到掂喎，好似我打俾你同你傾偈咁喎。第一次同你封煙喎。唔阻你 live 啦。好啦，我哋 live 見，拜拜。拜拜。喂，唔係。咁樣搞唔通落去噶咯喎！你咁樣，喂，唔係其實有冇咁多人要打針啊，大佬？唔係冷靜少少先。哇！即係唞陣先，唔係，停一停先，停一停，真係停一停。哇！佢話中意我喎，咁我想即係中意我都中意，知道中意我啲咩噶嘛？係咪先？不停叮係咁叮啊！好啦，唉，跟住教翻震機先。
係啦，夾翻陣機真係搞唔通㗎啦呢啲嘢。睇啦，講下先，即係如果大家咧就，哎呀講到真係而家大家太興奮，一封煙嘅節目，一陣間，唔好講啦，一陣間嚟個封煙啦。得講埋先，係啦，咁總之咧就係、打頸咧就打 profile 啦，咁啊黑眼圈就係好快就15-20分鐘搞掂晒㗎啦。你人生係覺得點解我咁遲先識呢個醫生㗎咁樣樣？咁呢個醫生咧點樣嘅啦？頭先都講到啦，佢係打游擊㗎嘛。咁我就因為我都要同啲即係朋友啊、KOL 啊、明星啊、名人啊，我哋介紹俾佢哋㗎嘛。我就唔想去周圍揾嗰啲係即係好細間嗰啲，咁我就咧拉入咗佢。俾我另一個 friend，跟住之後咧就喺佢個 beauty centre 嗰度咧，就係即係長住啦。總之就係咁，大家又穩陣啦，又唔使擔心啦，又有咩事有得 trace 啦，就係咁啦。咁同埋最緊要係佢嘅手勢咯。講完好啦，唔好再講呢一個乜鬼啦。咁仲埋而家唔興打 Botox 噶啦，因為 Botox 咧嗰個佢入邊都有機會有雜質㗎。而家如果你打，即係如果你去打你就算你自己出去其他地方打啦，你唔好即係打呢啲 Botox 肉毒桿菌，你打消炎棉。消炎棉咧係即係而家係最興㗎啦。其實即係已經進化咗咯。我哋 Botox 係一個肉毒桿菌呢個名，咁就如果你牌子去打消炎棉係最好嘅咁樣樣咯。咁就係啦，我哋講完啦呢一個，咁我睇下先啊。阿 Miu 啊，查詢電話幾多號啊你？你冇理由俾你手提喎，Miu，係啦。咁一邊打電話一邊 live，哇！真係眼都痕埋。嗱，我哋講還講啦，今日最後15分鐘封煙啦，睇下邊個打到嚟。60148468，我新公司唔係新公司，sorry，我公司嘅新電話。哇！俾頭先嗰個男人話中意我，話男人咁樣，佢講到係好似我打俾佢咁樣樣喎。第一次同你封煙啊，雪姨。喂，又嚟死，今次又死，唔係，嗱，加多個 rules，係啦，冷靜啲，加多個 rules。我哋最後15分鐘嘅直播嚟講咧，我哋加多個 rules，就係咧，如果冇來電顯示咧，我係唔聽嘅；有來電顯示，即係行不改名，坐不改姓啦，即係好似你入 group 實名認證咁樣，真係想交我朋友嘅。不妨顯露個電話出嚟，俾我睇下啦。你都好中意我掂啦，掂啊，得啦。佢好興奮啦，佢好似我打上電台揾佢咁樣啊。第一次同你封煙喎，OK 啊，我覺得佢個人 OK 啊。上次又有一個又係啊，雪姨教靜音先，唔係我知道，唔係。總之如果大家我哋講埋最後一句啦，大家真係有需要想打咧，真係一定要揾個熟人介紹。去打個黑眼圈針，即係一勞永逸。你覺得點解我咁遲先知道呢樣嘢啊？咁樣樣係總之女人就，如果你想使得好少錢，但係又好快 keep 得到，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如果大家咁中意聽呢樣嘢，我就分享俾大家。我從來都冇講過嘅呢個，因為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自己中意打啫，我就唔等於係大家都即係如果大家就輕做 facial 就算啦咁樣。Anyway， 喂死啊！喂真係咩喎？咩聽多個先。咦？等陣先，點樣撳掣㗎？喂？嚇？喂？喂你好。係啊，你好。我想問係咪雪姨啊？係啊，本人係雪姨啊，點啊？你好啊。你好啊。我想打針啊。你想打針得冇問題，打針冇問題。哇嚇死我！以為你想做乜嘢？講到喂攞好似你係咪 part time 銀行借錢嗰啲啊？問我點解咁似啊把聲？唔係你想打針唔緊要，你 WhatsApp 先，你 WhatsApp 我晏少少覆個醫生嗰個 booking WhatsApp 俾你，你就唔需要擔心噶啦。總之呢單嘢我睇實晒嘅，嗰啲嘢 OK。我都睇住你㗎。I love you 啦，得啦。我愛雪姨。得啦，我都愛你。好啦，我哋做埋個 live 先，因為我做緊直播，我都唔記得咗要同你講電話俾人偷聽緊啊！我而家。我答邊我以為自己中咗獎。你中咗啦，大佬！你同我講電話，幾多人散盡千萬家財同我講電話，大佬。好，我點樣可以攞到資料啊？唔係，你 WhatsApp 得㗎啦，係啊，你 WhatsApp 得㗎。雪姨，我愛
得啦，好啦，乖啦，多謝你，好，拜拜。拜拜。好啦，我哋下一位聽眾啦，喂喂，喂，你好啊，雪姨。係啊，做咩咁慵懶啊把聲？cut 咗線吓？我做錯咩啊，大佬？細女未俾人 cut 過線，大佬。講人講你唔好 cut 線啊嘛，大佬。喂，唔得唔得唔得，呢個風煙真係唔得，你太緊張啦。嗱，我哋大家一齊飲杯酒，放鬆啲先。睇下先啊，就嚟可以成人台，中意你全部，太多人愛你。風水師，唔好喺度講啦，唔好喺度講，呢間傳媒又 cap 噶啦，你都知我呼吸佢都 cap 噶嘛。妖，明星生活真係好乸煩，咁啊，總之就你有咩問題，60148468係啦，60148468係啦，咁啊得啦，我哋在心中啦，係咪先？唔係，我坦白講啊，好多人咧就係因為唔係都明白佢打份工嘅，但係可能佢自己過得唔好，所以佢都唔想你好咯，佢呢個心。我曾經打過好多 story 出嚟，諗住 post 嘅啦，諗住嗱以前咧，我見到呢報道咧，我從來都唔會回應嘅，因為我覺得，唉，我哋呢行包埋㗎啦，呢啲壓力係咁樣㗎啦，壓力成為動力㗎嘛，啱啱先？但係後來我覺得善良咧係要俾，即係善良同埋善意咧係要俾同樣用善良對待你嘅人，而唔係嗰啲人咯。即係你見住佢堆砌捏造咧。你其實真係氣頂嘅呢啲，不算，話咗今晚唔講噶啦。屌，飲杯先啦，屌，我唔理。你聽到講行不改名，咁三級阿 Sakura。等陣先啊，等我睇下先。嗱，想知風水師，我見到啦，你係咁打風水師嘛 ，Sugar Baby 嗰度，你60148468，不如聽多個電話先啦。喂？唔係，唔好講嘢住。我而家諗緊點樣撳翻個 speaker 出嚟。死啦！阿 Miu 啊，收埋先啲屌。等陣先啊。大鑊唔識撳個 iPhone 添。好似阿婆咁樣。等陣先啊。喂，阿 Miu 死喎呢度。喂，點樣？嚟等陣先啊，唔好講嘢住，千祈唔好講嘢住，留翻，儲一儲氣。喂，阿 Miu，我想問又唔到，點樣撳翻 speaker 㗎？喂，阿 Miu 過嚟，上個鏡，唔係上個鏡過嚟，好乸靚女啊，條友手底大波㗎，嚟 cut 咗佢，你做乜 cut 我啲 fans 啊？喂 fans 唔多，你仲要 cut 佢？喂係咁入先咁點講啊？係啊，你講啊，得啦，我都中意你，得冇問，唔係我本來想開個 speaker， 但係咧我哋揾唔到邊個 speaker 啊。唔使緊張啊嚇！嗱，如果想打針啊、風水師啊，你要 WhatsApp 我搞佢，我幫你處理佢。多謝你支持我，得啦，冇問題。好啦，得啦，齊上齊落。屌，而家你喺度打齊上齊落，我哋即刻開個烽煙啊！好啦 ，I love you， 齊上齊落啊！你試下講齊上齊落，我講10次，你到你講一次都得啩？係啦，得啦，講咗啦，掂啊！點解慘啊？喂，唔係，我哋唔可以傾電話㗎。你確診咗？我確診呢啲好小事㗎咋，風土病嚟㗎咋，小感冒。唔好睇咁大件事，冇事嘅，冇事，收皮。病住都睇我啦，實好翻啊！你聽。喂，點解我哋 save 咗個名有個屎字嘅呢個人 ？OK，好啦，嗱咁啊，哎呀，扭計喺度咳啊！真係扭計喺度。好啦，錫翻啦，得啦，繼續支持我，好 ，OK，拜拜。等陣先啊，開到，喂，咦，點啊？個個都開唔到嘅，唔係啊，一定要 cut 線，我知啊，喂 ，hello， 哎呀，接到一個入嚟啦。Yes， 得點啊？喂，點啊？點稱呼啊？喂，
唔使話緊張到咁嘅你哋，唔係得冇問題，唔好咁緊張。唔係講唔夠兩句，我 cut 線。我同我男朋友好中意你，韋雪姨，跟住 cut 線。得啦，我同你知道晒啦，傳媒嗰啲嘢。唉，唔好嬲啦，每叮一下。雪姨電台，好啦，嗱，聽多個啦，最後一個啦，嗱，真係最後一個啊，真係最後一個，等我處理佢啦。喂，打通喎。打通啦 Hello，雪姨。 ！Hello，點啊呢排？幾好啊，成日睇 IG 咯。一定要 keep 住睇嗰隻眼啊，唔好放過佢啊！一得閒就撳嚟睇啊！係啊，跟住咧就 IG 你啊。 IG 我啦，唉，得啦，冇問題。我睇個直播先啊，而家。好啦。I love you， 拜拜。哎，點解變咗 phone in 嘅？搞下。哎，死啊喂！不使用 Siri， 哎，開始唔識撳添咪。好啦，我哋擺埋一邊先。唉，得。哇，鼻哥痕埋大佬。瘦底大波，阿喵啊，阿喵正，阿喵好正，阿喵暫時喺香港單身㗎，係啊，佢而家最緊要就係咧，唉，算啦，唔好爆佢啲嘢出嚟啊。總之就係佢暫時單身就係咁啦，唉，唔好爆佢啲嘢出嚟。阿喵有時 OK 嘅，有時比較小氣少少咁啊。喂，咁過嚟上鏡一齊開啊！一齊開啊，喵！唔係冇事嘅喎。OK， 唉，笑死！喂，咁樣講啊！嗱，你哋寫咗出嚟喺個 group 度，聖誕 party 搞緊啦，風水講咗啦，邊個想知道風水就60148468，蝦圈講咗啦，隔空融資，喂，全鬼部都係美容嘅，醫美瘦面針講晒啦，嗱，你哋交代嗰啲，喂。係啦，你哋交代啲全部講晒出嚟啦！唉，哇，真係笑鬼死大佬，真係大佬！誒，Sugar Baby 又嚟咯喎！等一陣啊，好好笑！嗱，今日真係唔好啦，今日真係夠啦，今日聽得太多啦。唔係，但係如果你話你嗱咁樣啦，我哋又嚟一個新玩法啊！我真係我人活潑到不得了，真係嗱咁樣呢個遊戲咁樣嘅。如果你身邊或者你本人係男人嘅話咧，嗱，男人嚟講咧，唔係我唔缺，但係傾兩句咯，可以打電話嚟，係咪先？嗱，傾兩句打嚟，好啦，打嚟傾兩句啦。嗱，兩句好啦嚇，真係兩句好啦。哇，幾多男人散盡千萬家財想同我傾偈，我都唔講嘢嘅，平時喺街，我真係唔講嘢㗎。同埋我遇到陌生，即係嗰啲陌生朋友嗰啲咧，我唔得㗎。即係我而家你見到可以暢所欲言2-3個鐘咁樣啦，但係我唔得㗎。即係我對住嗰啲陌生人啊啲咧，我成個人嘅保護機制啊，哐哐聲啊，嗰個係搞唔掂啊！誒，應該係男人啦。等一陣，唔係咁，根本撳唔到嗰個人，係咁啊！你等陣先啊！誒，得撳到。喂。Hey, hi, how are you? Hey. Yes, I love you. I love you too. Yes. 仔，我打咗100幾次電話啊100幾次，唔怪之成日響啊，大佬。喂，OK，明嘅。嗱，好運啦，今日你 OK 啦，冇問題啦。好，嗱，肥西啊，得啦，冇問。得啦，認住你咩名話？肥西啊！肥西，好啊，好。我叫得啦，我叫肥西啊！得啦，肥西得啦，點解要我講呢個名？肥西，再見啦，肥西，好，拜拜。哇，真係激啊！哇，大佬，佢個名喎，佢入咗 group 喎。阿喵啊，我哋有個群組嘅會員叫肥西咩？有啊。OK，有啊，真係有，哇，真係打幾多嗰個都保唔掂。我而家基本上係
自然到不得了㗎啦，基本上係索到暈㗎啦，根本就係、哇！你唔好再引我笑啲表情文，啱啱前幾日打完又嚟，哇笑到我，熱到啊！唉，不過唔除咗衫，一除衫啲傳媒咧就會話咩雪姨直播大解放咁樣樣，唉估到佢啦。所以大家咧真係咧要睇啲有營養嘅傳媒，千祈咧就唔好睇個嘟傳媒同埋咧嗰個嘟嘟日常，屌真係開佢名。唉，封煙真係正，唔係，其實咧因為咧而家呢個電話即係我電話嚟，呢個名我個名嚟噶嘛。咁咧，你哋係咁打嚟都唔係辦法嘅。我今晚就更新嘅呢個電話。總之咧，真係有需要打針啊，或者係問風水師嗰啲 details 咧，你先好 WhatsApp。OK 啊，嗱，講真，今晚完咗，你而家係咁震到冇晒電，大佬。想問下點解中意直睫毛多過角蛋白？其實我都中意角蛋白嘅，不過我覺得咁樣講啦，又要再講翻我個 point of view。我哋做幕前噶嘛，係咪？咁我就覺得直睫毛咧就好似即係可以濃密啲，咁同埋我中意直咗睫毛都可以搽 mascara 嘅。咁當然角蛋白都得啦，但係角蛋白咧就係比較啱一啲你平時唔係幾中意即係化妝啊，比較自然啲。直睫毛係冇咁自然，比較濃密啲嘅。如果你唔化妝，唉，哇！我而家好激動，哇！我真係接受唔到，原來我個 group 入邊有個人叫肥西，我以為自己聽錯，爭啲想 cut 佢。無啦啦做乜講粗口啊？仆街！今次我，因為我自己又講粗口嘅，哇！真係笑到暈啊，大佬！真係，今日真係癲啊！今日，唉，咦？阿 Miu，有人問你，你喺香港單身喎？淨係香港單身，全部人都知道你手底大波。先嚇，講下開 group 好，咪講咗啦，一開始就講咗噶啦，開 group 咁啊，差唔多噶啦，已經完咗。其實我哋本身係不嬲都諗住1000人之內嘅，咁後來真係敵不過大家嘅，就我咪同你講，大家有一點敵不過大家苦苦支持，我又成日心軟喎，所以我真係唔可以批嗰啲 group 嗰啲嘅。跟住之後咧，咁啊俾啲傳媒吹捧，真係開個 private group 啫，俾啲傳媒吹捧到咁樣樣啦，喺度亂吹，即係吹到不得，越吹越大。好啦，日日收好多 DM 話要入 group 啦，又話要學財經啊。喂，我喺個 group 度叫大家講唔好 join 嗰啲 WhatsApp 財經 group 嘅，嗰啲係莊家散貨，教你幾多次，同埋係真係唔好亂咁投資。真係我係講呢啲，我唔係教人買唔知乜鬼嗰啲嘢。唉，大佬真係，唉笑死我！三眼皮又冇得搞，三眼皮點解要搞？我咪三眼皮咯，做咩要搞啊？好靚喎三眼皮，你睇我幾靚三眼皮。不過我而家咧，我轉咗個妝容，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因為咧，我以前好中意畫條好粗嘅眼線，我而家就係畫個尾咯。哇！笑死我！俾你哋真係咧，如果你係仔就好啦。點解啊？兩句就係你好，拜拜。係啊。的士叔叔、司機叔叔上我 K， 哇得唔得？呢個係咁打嚟，真係要聽呢個誠意啊！等陣先啊！喂喂係 ，hello，係，你好啊！喂喂喂，喂，係，你係邊個啊？哦，你揾邊位啊？呢個係咪雪姨嘅電話？唔係，我本人係雪姨啊！嚇真係㗎 ！Oh my god！係啊，我本人就係雪姨啊！估啊，你仲玩你啊大佬！咁耐啊屌！你唔會聽咯？喂，我真係唔會聽，但係我記你打100幾次嚟，我真係忍唔住陰到你啊啲！ Oh my god！真係你啊！個 last message 我估唔到係你啦。如果我想問下咧，雪姨如果想做幕前有啲咩 tips？你可唔可以做我經理人啊？想做幕前有咩 tips？係啊。幕前嚟講咧，嗱唔好講咁多，你 WhatsApp 你張相俾我睇先，睇下你成個餡掂唔掂先，大佬。哇！果然夠夠辣啊！你個人就係夠辣啊！夠辣啊！可以，
得啦。一定要係咪好似阿 Miu 咁瘦底大波先？嗱，好係咪一定好似阿 Miu 咁瘦底大波？佢話嗱，阿 Miu 除咗瘦底大波之外咧，佢有2個優點，唔係個個有嘅。第一，佢有酒粒；第二，佢嘅腳瘦仆街，想同你講，佢嘅腳係勁瘦牙籤仔咁樣噶。哇！我都好高喎，我成米七嘅喎。米七，係。米七索喎，米七掂喎，米七。唉，平胸啊嘛，冇你咁大波啊。哦，我哋呢啲冇事嘅。做咩錄？開緊直播添，喂！我做埋直播先，我再同你講啊。好啦 ，Thank you。I love you。I love you。I love you。齊樂啊！齊上齊落。OK。係齊上齊落。好。Yes。好，拜拜。哇！真係。喂。仲有一個。喂。書天。係啊。聽到啊？點解又有一個嘅？明明。我勁啊！我 WhatsApp call 係咪好機智啊？機智啊！但係 WhatsApp call 係點樣玩㗎？唔係啊，因為我哋全部打緊普通電話，我咪試下 WhatsApp 即係另一條路咁樣咯。另一條路啱啊！山不轉路轉，路不轉人轉，你個人就係靈活。點啊？係雪寶嚟㗎。雪寶。雪姨，你幫我改個名，等我同你喺個 group 度相認啊。得，冇問題，我即時諗出嚟。你以後叫檸檬。有真空甜甜啊嘛，我想有。你叫大波檸檬啊！我檸檬啊！唔係啊，唔係檸檬，大波檸檬啊！大波檸檬啊，不如好嘛？大波檸檬啊，係啊，我未講大波檸檬啊，係咯。大波檸檬就咁話。大波檸檬啊！你即刻喺個 group 度講大波檸檬啊！得，我記得你啦。直情將個名改做大波檸檬。直情將個名改啊！唔係講笑。OK 我啦，你先 hi 啊。Hello。男人聲啊！男人 ，yes， 男人正啊！大波檸檬個 friend 啊！嚇 friend 定男朋友啊？定 SP 啊？得，冇問題，冇問題。我哋再長談喺個 group 度啊，喺個長12點後可以長談呢啲。拜拜。Love you。唉，哇！但哇，真係唔可以再聽。喂，Miu 點樣？佢點樣處理佢㗎？好似俾人輪奸咗10次啊嘛！唉 ，OK， 太好笑啦，真係。入唔到，唔係黑眼圈。虎紋打 Bellotello 係呢啲全部 filler 嚟㗎啦，呢啲黑眼圈呢啲3000幾蚊一支㗎咋。如果你即係太誇張，先係2支已經搞掂晒啦，即係一勞永逸 keep 1年嗰隻嚟嘅。OK， 咁實名認證咗收唔到通知，可能即係問阿 Miu 喎。group 唔收男嘅收㗎，咩唔收男啊大佬？我哋入邊有幾個男嘅勁出名啊，佢一出到嚟肯定俾姐姐圍住晒佢哋嘅，話俾你聽，濕晒話俾你聽。唉，太好笑啦，實在。哇！玩沙到咧，喂大佬，咩料啊今晚？咩料先？大家痴情 fans， 喂頭先，但係你有冇留意到個 fans？ 我問佢，佢話大波檸檬個朋友，我問佢係男朋友定 SB， 佢話估唔到呢個點要猶豫啊，估唔到。唉死啦！今晚真性情 PK 啊！聽日啲傳媒就又講噶啦，估到佢哋啦，嘟傳媒同嘟日常嗰啲啊，又亂講啊！唉，營養傳媒啊，棘啊，明星生活啊，難啊，真係呼吸都上報，低調都唔得啊！睇下先，叫阿 Miu 出嚟見下，喂，個個都想見你喎。唔係，最搞笑咧就係佢頭先食完飯之後咧，佢塊面有少少腫，係啊，搞笑，圖爾 cap， 肯定 cap 啦啲傳媒，唔係，記住我哋一句啦，即係咧，嗱我自己覺得咧，即係人人都會犯錯噶啦，犯錯又唔係唔認喎，衷心認喎，好啦，然後佢仲要咬住你唔放，咁善良咧就真係要留俾對你同一樣善良嘅人咯，就係咁樣樣。同埋咧，即係個英文可以講嘅 Karma is a bitch， 不過可能佢都問 Who is Karma？ 唉，
質素。咁啊，anyway，咁啊，總之咧就係得你知我知，你懂我，我又懂你，齊上齊落，唔好講咁多。好啦，嗱，而家大家今晚我哋 round up 啦，乜嘢都唔好講咁多，即刻氹一氹我開心先，喺入邊打齊上齊落，等我令我成個人咧，真係而家打齊上齊落，唔係講笑。我真係要見到爸爸聲咁樣咧，血如泉湧咁樣湧出嚟，齊上齊落，真係幫手打齊上齊落，真係唔掂。你打齊上齊落咧，我都有付出嘅，我盡我能力叫晒嗰啲名佢嚟，唔係大波檸檬啊，喂大佬，你做乜係咁打大波檸檬？齊上齊落啊，齊上齊落。唔係做乜全部打大波檸檬？唔係大波檸檬，打齊上齊落。喂，唔聽啊！喂，一個齊上齊落都冇，但係全部大波檸檬，一啲咁嘅喂，大佬，唉，棘啊！今晚棘，今晚真係棘。啊，都話開 live 之前唔好飲酒啦，聽日啲傳媒我估到佢啦，我真係估到啲傳媒寫乜，俾人低調唔得嘅，真係，唉。跟 SP 有猶豫嘅部分。跟住個 group 全部改晒大波檸檬，唔係得，唔係究竟有幾多個大波檸檬？因為我而家見到全部都大波檸檬，係啦，你又要改名，死啦！我預計今晚入翻個 group 度瞓唔到啦，唔係全部人都要改名嘅又會，我真係虛脫咗啊！真係直情我虛脫咗啊！真係，唔係你快啲打齊上齊落先，你打齊上齊落嚟講咧，我接聽多一個電話。講完㗎啦，今晚我同你講完㗎啦，我哋冇嘢再講㗎啦。我話咗今晚輕鬆講㗎嘛。雪姨姨又 finally do life yes。你飲酒咩事咁醉啊？哦，冇事，有啲事發生啫嘛。之前嗰幾日冇嘢啦，我睇快咗。唔該晒花花，你係大波檸檬啊？唔係個問題就係、可唔可以試下揾人打齊上齊落啊？喂，冇人打齊上齊落嘅，屌，仲咪大波檸檬？大波檸全部都係喎，咩料啊？隔空融資，仲有15分鐘。隔空即係講隔空融資，隔空融資唔係啊，已經情緒去唔翻隔空融資啊。因為個情緒嚟講咧，而家得兩個點嘅啫，一係大波檸檬，一係齊上齊落。情緒去唔翻嗰個醫美嗰度啦。賜名做翻自己就好。你都想見阿喵係咪？個個都想見阿喵。我都想見佢㗎，其實我成日見佢㗎，我聽晚又見佢啊！想睇喵，全部想睇喵啊！唉，紅啊今次，啲紅啦喂，點啊？過嚟啊！真係過嚟，真係過嚟，真係過嚟！嗱，今晚 cam 的士過嚟啊！真係過嚟，真係過嚟，真係過嚟！點解你唔肯過嚟？不如我用呢個 iPad 影佢俾你睇。嚇啲匿埋咁自家。唉，係啊，時間都要留俾值得嘅人，啱啊！佢哋吃不到啲葡萄，我實名認證佢又入唔到 group，係咯，唉，總之，唔係遲啲啊，好恐怖啊！遲啲可能真係，唉，算啦，真係，唉，算啦，唔好講佢哋啦，失啟，啊，全部齊上齊落翻嚟啦，翻嚟全部翻晒嚟啦，全部翻晒嚟，咪咪 con 啊！X Coconut 啊 ，Catherine 啊 ，Wing Wing 214啊 ，Ashley 003，Victor 1216啊，全部翻晒嚟啦！我成 team 人翻晒嚟啊，成 team 啊！煙通啊，煙通啊，佢名叫煙通嘅英文嚟嘅我。睇下陣啊 ，Caco 啊